收工啦！芳村咧居然有一間4點幾分嘅麵檔，我今日專登過嚟試下。豬潤撈麵，即係全部嘢都唔好要芫茜，葱可以，葱可以。就係我專登過嚟嘅理由，幾厚一嚿嘅。如果我唔知佢係豬潤嘅話，我以為鵝肝嚟嘅，完全冇異味嘅，而且好濃重豬肝味，同埋嗰啲焦香溝埋一齊非常之正，呢個好味。一定要趁熱，我覺得呢啖落去應該好幸福。呢個麵 OK 嘅，撈埋啲薑葱又滑，煮得又腍，可以。豬團鮮蝦雲吞麵嚟，上邊有啲蝦子，口感可以，但係個味道就麻麻。一大嚿牛腩，好味。佢煮得好軟，好好咬。啲牛腩咧加埋啲肥嗰啲口感好好。呢個咧係佢哋呢度秘製嘅辣椒醬。呢兩樣嘢配埋一齊超正，個牛腩更加好食，應該好食啊！呢度啲豬潤同埋牛腩咧係不枉我收咗工咁攰，仲要開咁耐車嚟到呢度食嘅。其他嘢就見仁見智啦，87蚊5樣嘢都 OK 㗎。必先。